近期如果大家想喺振華路邊置業嘅話，今日一定要嚟睇下呢套就係二期28樓嘅134平方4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，預算100個左右就可以用住呢個全新嘅4房。下邊我哋嚟睇下具體呢間屋個裝修情況。到嚟你安家樂業嘅地方，呢度入門咧就係做咗一個無主燈嘅一個鞋櫃，咁呢度咧呢一個燈咧係感應燈嚟嘅，咁成間屋嘅一個顏色搭配咧就係偏米白色，個地板就係成屋通鋪咗噶啦，包括家私家電都係隨住呢個無主燈，成個空間感係佈置得搭配得淋漓盡致，令到你成個空間既開闊又溫馨。咁呢度咧亦都係預留咗一個冰箱嘅位置，咁再入到嚟我哋嘅廚房啦，呢度咧就係女主人比較關注嘅地方，亦都係搭配成屋嘅一個家私家電嘅設計嘅，都做咗一個米白色，哇！呢個空間感非常之強啊！呢度咧就係一個生活露台，洗衣機同埋熱水爐都可以放喺出邊嘅，咁包括一啲清潔工具啊，咁成個空間咧就會令到更加雅致、更加高級啦。我哋嚟睇下個露台望出去個景，個露台個寬闊度咧大概係有1.5米度咧。咁呢個望出去就係全景嘅，雖然前面可以望到小區對面小區嘅流動啦，但係一啲都唔影響呢個城市景觀。咁對面咧就係三鄉嗰個富人區、屏東俱樂部同埋景怡新村嘅。呢一條咧就係我哋嘅金涌大道。我哋再嚟望一望成個廳，由露台望入去個空間感。再嚟睇下我哋嘅睡房區，睇下呢啲顏色搭配係咪你想要嘅咧？呢個咧就係最細間嘅客房，呢啲客房望出去嘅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喎。呢一條咧就係振華路啦。咁由呢邊望出去咧就係3間房，同埋我哋嘅主陽台都係朝南向嘅喎。每一間房都可以放到1.8米嘅床鋪，3邊落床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你嘅主人房啦。哇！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都係非常之大嘅，完全夠空間俾你放個按摩池喺度。主人房咧亦都係已經做咗呢個床頭嘅一個背景牆噶啦。咁由你主人房個飄窗望出去咧，個景都係好開闊嘅喎。